敢想敢創敢突破。浸大近年由創意媒體走入生命科學，由中醫藥到人工智能，不斷打破學科界限，喺教學科研開啟無限可能。希望浸大能夠保持初心，延續70年嘅輝煌成就。浸大今日嘅發展，除咗建基於浸大人對教研嘅熱誠同埋付出，亦有賴於一眾熱心人士嘅鼎力支持同埋信任。呢份支持將會繼續引領浸大喺創新之路上邊穩步向前。我哋希望浸大一如以往，團結手牽手，心連心。浸大70年，越做越強。祝浸大咧走得更遠，飛得更高。如果冇母校頒授俾我嘅資格，我就冇今日嘅成就。相信唔少校友都係抱住呢個感恩嘅心，致慶浸大成就。多謝 BU。祝願浸大咧就70大壽，希望咧浸大嘅畢業生咧人才輩出，研究咧就飛升國際，社會嘅影響力咧就不同凡響。人才錢財陸續有來。香港浸會大學響過去70年，好感恩得到社會各界人士嘅認同同埋鼎力支持，令我哋邁步向前，更創輝煌。多謝大家嘅支持，祝浸會大學生日快樂！